今日咧，我哋叫靚女幫我試一個贈品，係我哋最新出嘅一個防曬，再加埋一個遮瑕嘅一個版本。咁你掛完之後咧，你見唔到後面有個掃啊？咁呢個掃咧就可以全部推勻佢。佢有個好處嘅，如果咧你係一個中意化妝，但係化妝好嘥時間，咁咧呢啲咧3分鐘佢可以幫你 tune 翻晒你成個皮膚嘅顏色，同埋佢有一個 SPF 50頂級防曬。好多人話要揀色好啊，唔好意思啦，佢得一隻色，因為佢會根據每個人唔同顏色去調節嘅，所以佢呢個好適合任何人嘅膚色。Nice。只要你塊面有啲面黃、暗啞啊、雀斑、細紋嘅朋友仔咧，佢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。呢支嘢咧，邊個用邊個都中意。可唔可以講下呢個？我覺得佢膚色好靚，係好自然，同埋呢個刷頭都好柔軟啊，即係易推啦。係如果中意一啲光澤感比較勁少少，跟住又可以防曬遮瑕集於一身嘅產品咧，呢個係極度建議你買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搽咗嗰個效果，3點點咧少咗好多。相反，我哋冇做嗰邊，你會睇到啦，好多嗰啲雀斑仔同埋啲毛孔位全部喺度。有興趣你今日咧幫我留言紅顏。